唉，好無聊啊！老師，我哋拍關於國家安全嘅短片。哎呀，國家安全超重要㗎，例如可能會有人偷拍軍事基地，又或者喺網上散佈謠言等。我哋又唔會遇到間諜嘅。咦？境外勢力滲透？行啦，我哋去拍真人實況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學 PP。咦，你睇嗰度，咁啊可疑有乜出現喎？係喎，國安法話我知道，佢部電話係62717171嘛。仲捉你唔到。今晚最佳男主角係其實頭先嘅意外並唔係意外，而係我想帶出環境安全嘅重要性。好似冇咁樣啊，啱啱去賭神咁型嘅出場，但係踩到蕉皮個效果都大打折扣啦，賭神都變咗賭聖啦，就好似國家安全咁樣，亦都係我哋嘅重中之重。正所謂沒有國哪有家，我哋能夠生活喺一個安全嘅國家，我哋先可以放心咁去追逐我哋嘅夢想。唔好意思啊，小羅，評審覺得你嘅演技太浮誇，少咗啲內心戲，所以最佳男主角其實並唔係你啊。咁明白嘅，雖然我演技係浮誇咗啲，但係我講啲嘢都幾有內涵㗎。國家安全除咗傳統嘅國家安全嘅領域之外，即係軍事啦、國土啦呢啲，仲有其餘17個非傳統嘅安全領域，例如糧食啦、文化啦、經濟等等等等。詳情可以參考呢個國家安全嘅二維碼。哎呀，邊個亂咁掉蕉皮？先唔使幫手啊！